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尼爾開卡。咁繼上次開咗3盒 Tops Now 咧，中咗3個 hit 之後咧，今日再嚟開2盒 Tops Now 啦，睇下會唔會中 hit。咁另外有張 Redemption 翻咗嚟，都同大家一齊睇下啦。咁我哋一係睇一張 Redemption 先，係啦。咁睇下咩嚟嘅，好似係棒球卡嚟嘅，係啦。棒球卡嚟嘅 ，OK， 係張 Mavis Graves 嘅限150嘅 Bowman 按卡 Auto 嚟個，都好似唔錯，係啦，咁就幾 nice 嘅，係啦。咁事不宜遲，開埋嗰2盒 Tops Now 先。應該係啲足球卡嚟嘅，係啦，足球卡嚟嘅。喂，一開始出咗張 hit 啦，湯馬士梅拿。中咗張 hit 啦，係啦，咁應該冇其他啦，睇下先，應該買咗10張，係啦，冇其他啦，咁就湯馬士梅拿嘅 Hat Trick， 咁就冇乜特別啦，應該中咗1盒。一張 hit 之後，第2盒冇噶啦，係嘛？咁睇一睇啦，呢張限25嘅喎，限25嘅湯馬士梅拿，係啦，限25。咁開埋第2盒。事不宜遲 ，Let's go。OK， 呢個係，喂，好似見到啲嘢啊！嗱，呢個我每日買幾張嘅金球獎啊，係啦。咁就神射手 ，OK， 又中咗，又一張 hit。Oh my god！係啦，喂，又有一張 hit， 唔緊要，應該有堆係夜馬啦，係啦，睇下夜馬先。OK， 夜馬係冇 hit 嘅，夜馬就冇 hit 嘅。咁跟住就多拿龍馬啦，有一張大家估到係咩啦？係咪？咁就爭在係咩嘅簽名啦，係啦。多拿龍馬係啦，應該係多拿龍馬嘅簽名嚟嘅，如果係咁係啦。多拿龍馬嘅簽名 ，OK。咁睇下啦 ，Black Pearl 係啊，多拿龍馬 ，Oh my god， 仲張多拿龍馬嘅簽名，哇，2盒出3 hit 喎，係啦，咁就睇完張 Redemption 啦，大家係啦，咁就唔知大家覺得點啦，但係我就覺得幾神奇嘅，2盒出3 hit，呢排嘅運氣真係唔錯啊，係嘛？咁就 recap 一下啦，咁有張 Redemption 翻咗嚟啦，係啦，咁就2張限25，
2盒卡啫喎，再加一張簽名，係啦咁樣，真係 Oh my God！ 即係個天都幾奇怪啊！咁樣俾咁神奇2盒出3張 hit， 即係當然呢度唔係2 set 卡啦，即係唔係同一 set 卡出幾張 hit 啦，咁樣就真係奇怪嘅。咁但係我都唔係買好多啦，你見5張10張咁買啦，係啦，咁就都算係咁啦，咁樣3張 hit。咁另外我買咗1包 Bowman 嘅，係啦，咁就同大家開埋佢，希望開到好嘢啦，係啦。Bowman 嚟嘅，係啦，喂。Sunsoft Marine OK 57 Bowman Chrome 係啦 OK 中咗巴Bowman 8張卡 OK 冇限號冇剩，有張 reflector OK， 咁就多謝大家收睇，記住想好似我咁好運就喺下邊 like 我條片，最好 share 出去俾你開卡嘅朋友睇。咁記住一定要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有咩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同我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真係好好運啊，再見！